日想分享8條平時咧會問到高我嘅問題啦，同埋高我慣性會回覆翻嘅説話，睇下有冇一啲咧可以同你哋有共鳴。第一，高我，你仲冇嘢要同佢講啊？講佢都唔聽噶啦。第二，高我，佢想知道點樣可以提升佢自己喎。講佢都唔做噶啦。第三，呢一條好多人問嘅喎，佢想知道點樣先至可以揾更多嘅錢。成日顧住錢，有一啲嘢比錢更重要啊。第四，佢想問你會唔會安排足夠嘅錢俾佢喎？錢係咩嚟㗎？第五，佢想知道點樣可以升呢喎？做多啲冥想啦，清理自己啦，放低慾望啦，利他。第六，你仲有乜嘢想提點佢㗎？唔需要討好人，做返你自己啦。第七，你仲有啲咩想提點佢㗎？叫佢唔好擔心，我一直都喺度。最後一題，咁你平時喺佢身邊咧，多數會做啲咩㗎？哎呀，列高，點解你又咁做啊？點解你講極都唔聽㗎？呢8大嘅問題會唔會有一啲同你有共鳴？